機場凌晨進行海陸空緊急救援演習，模擬有客機降落嘅時候失事，測試機場處理突發事件嘅應變能力。吳定欣報導。演習中模擬飛機失事之後，多架消防車趕到現場。消防員疏散機上乘客，搜索傷者，救出多個受傷乘客，包括機組人員。咁真啊！我扶你落去啊！由於傷者眾多，要出動流動治療車，現場亦都設立分流區。重傷嘅由救護車送到多間醫院治理，輕傷嘅即場接受治療。消防車不斷向機身射水，控制火勢。有多個乘客跌落跑道旁邊嘅水域，飛行服務隊直升機喺上空協助搜索生還者。呢次演習模擬一架抵港客機凌晨喺北跑道降落嘅時候失事，機身斷開兩截，測試機場嘅緊急應變能力。我哋機場每年呢都做大約30個唔同類型嘅呢個演習嘅。呢啲演習咧就主要咧係模擬各方面有可能發生嘅意外，咁等到咧我哋可以完善我哋對於呢啲應變措施嘅部署。演習由機管局、航空公司以及多個政府部門舉行，總共派出超過1200人參與。亞洲電視記者吳定欣報道。